然顯情年紀輕輕，但係佢做事好認真㗎，亦都同同事嘅關係好好。每一次咧，我同佢巡視病人嘅時候咧，佢都好熟悉咁樣彙報病人嘅情況，而且佢都唔介意做多少少。做嘢又認真，有啲長期臥床咗嘅病人啦，掉咗床位喎，跟住原來係曉晴咧建議咧將病人調去窗邊，因為令到佢可以睇到風景，亦都望到太陽。呢個咁微小嘅動作咧，其實好令我感動㗎。咁今年啦，病房亦嚟咗好多新同事。佢都主動提出去制定一啲新嘅教材啦，亦都分享佢自己嘅心路歷程，令到佢哋快啲去投入工作。大家都見到咁樣好開心。仲有佢上年分享咗一個4度人生嘅短片，喺護士節裏邊亦都攞咗獎。呢個係話俾佢聽要點樣同臨終嘅病人去點樣道別，實在真係令到我哋好感動啊！佢今年攞咗呢個最優秀嘅青年獎，真係對佢一份嘅肯定同鼓勵。繼續努力啊！曉晴又後生又叻女，雖然喺外科病房做嘢非常之繁忙，但係佢照顧我哋病人係好有耐性同埋好有愛心嘅。佢今次可以攞到優秀青年獎係實至名歸，再一次恭喜你啊，曉晴！好多謝阿當 Miss 王同埋經理 Miss 等嘅提名，嚟緊我會繼續堅持初心，除咗用我嘅專業知識去照顧病人嘅生理狀況之外，亦都會做多少少喺忙碌嘅工作中，繼續用我嘅愛心去關懷病人同埋屋企人。大家好，我係精神科嘅部門主管彭醫生。我好高興知道俊熙能夠得到聯網嘅優秀青年獎，我衷心覺得佢嘅得獎咧係實至名歸嘅。俊熙佢做嘢認真勤力，無論去到邊個崗位，佢都會好努力咁樣去輔助臨床嘅同事將工作做好，幫我哋解決好多嘅問題。我再一次恭喜阿俊熙，亦都多謝佢一路嘅努力。不經不覺，阿希已經喺我哋部門工作咗9年啦。喺呢度，我除咗衷心咁樣多謝佢服務咗我哋9年之外，亦都再一次恭喜佢得到呢個獎。每一次我遇到咩困難或者有咩事情解決唔嚟，我通常第一個同事就諗起佢，佢係俊熙。阿希，我喺呢度再恭喜你一次，多謝你。我好開心可以攞到呢個獎。咁首先我要多謝我哋部門運作經理阿黃 Sir 嘅提名，同埋一班上司同事一直以嚟對我嘅信任同支持。佢哋俾咗好多機會我，同埋好高嘅自由度我去發揮所長。咁嚟緊我會繼續努力去服務。打劍都係講求速度啦，同埋反應嘅。因為就我哋做鏡嗰陣時候咧，都係應用到呢兩樣嘢啦。拖得太長，佢做成個零兩個鐘嘅話咧，個病人就會辛苦啊。另外一樣嘢就係咧，有陣時我哋做鏡嘅時候有啲轉彎位啊，佢轉完呢個彎就會再轉另外一個彎嘅話咧，好講求其實我哋啲手眼協調啊，同埋講求我哋嘅反應嘅。做到嗰個大腸鏡創傷性就會比較少啦。有啲病人會即日出院咧，有啲病人可能就第2日就可以出院啦。要比較有心機嘅，因為咧喺內窺鏡裏面放大咧，其實1mm咧，可能你做咗好多步驟啦，或者做咗成半個鐘啦，可能其實只不過行咗1-2 cm 啊，牆壁就好薄嘅。自己講話要慢慢嚟，慢慢做，跟住咧唔可以心急。精神
就冇決定留喺大球會，反而決定留咗喺我哋將軍澳醫院嗰度，同我哋一齊並肩作戰，繼續發光發亮。喺呢度，我要多謝你一直以嚟嘅努力，咁同埋要話俾你聽，你對我哋嚟講係幾咁重要。無論打劍、雙節棍定係做手術，只要唔好放棄，繼續努力，一定成功。Jason， 恭喜你！希望你繼續發揮你無限嘅潛能。